70%嘅免疫細胞係來自腸道，而皮膚係我哋免疫第一道嘅防線，所以身體唔好，皮膚都好容易出現敏感嘅情況。喺人體免疫系統方面咧，腸道係人體最大嘅免疫器官，有70%嘅免疫細胞係來自腸道，而皮膚係我哋免疫第一道嘅防線，所以身體唔好，皮膚都好容易出現敏感嘅情況。我會建議大家揀啲針對提升免疫抗敏嘅益生菌，例如鼠李糖乳桿菌、青春雙歧桿菌、長雙歧桿菌、比菲德氏菌等等，幫我哋對抗變種流行病，調節身體免疫反應。另外，如果產品加埋免疫球蛋白、乳鐵蛋白、混鐵蛋白等成分，就可以同益生菌產生協同效應，進一步強化免疫嘅屏障，減少感冒症狀，改善皮膚濕敏問題。MedHerbs